各位朋友大家好啊！咁咧就好耐冇同大家講下打鼓嗰啲分享。咁咧就一來就忙啦，咁啊二來咧就我個鼓咧就需要調音嘅嗱，所以話咧必先利其器啊嘛。咁咧我個 snare drum 咧啲聲咧就慢慢出現啲怪怪地，即係好實。咁咧後尾咧我去檢查啦 ，check 下啲 Google 啦，問下啲問題啦，咁呢個有其中睇到個咧都係原裝嗰個鼓皮咧出嘅聲咧，同我自己用開嗰個咧標準有啲唔同。咁咧我就拆咗咧原裝呢個 DW Remo 嘅底皮咧。Remo 嘅，咁咧就轉咗做 Evans。咁 Evans 咧有一隻咧係Orchestral 咧300 Snare。咁呢個係 size 咧，即係底皮嚟嘅。咁啊 one pile。咁咧我試咗咧就幾好嘅。而家反轉俾大家睇。咁啊改咗 Evans。咁我呢個咧係Tama 嘅42線嚟嘅，咁咧就打起嚟咧，咁嗰啲沙咧就係會好啲，啦。咁我重新改造咗，我就拎走唔用原裝嘅，咁咧就希望啲效果會好啲，打得有心機多啲嚇。咁而家咧我將另外一個 snare drum 呢個 metal 嘅咧都換埋 Evans，咁咧就睇一個過程俾大家參考下，你哋中唔中意？好，咁我而家咧就開箱。次次 Sweetwater 咧送嘢嚟咧都有張貼紙，有包糖。好啦，咁呢個咧係Evans嘅 Classic 嚟嘅。係啦，呢個咧係底皮 ，OK。咁我而家換上去。好，我首先鬆咗條鐵線出嚟先。跟住就鬆咗啲螺絲，都係個電鑽快。上返螺絲，
冚底嘅螺絲咧，你上緊佢就得㗎啦，就唔使理咧咩嘢 key 嘅。唔知鬆嘅扭翻實佢。好，我感覺咧所有都實㗎啦，咁咧就插翻入去。好，咁依家睇下個鼓聲係點咯噃。咁好啦，換鼓皮就係換完啦。咁我都幾滿意而家新嘅效果。咁咧我呢一個咧係金屬鼓嚟嘅 ，metal 嘅。咁啊頭先另外嗰個咧，咁呢個咧就係木鼓嚟嘅 ，maple 七 pile。咁兩個 snare drum 佢唔同嘅地方咧。咁我用木做嗰個咧係柔啲嘅，咁我一般打啲抒情歌會比較係好啦。咁我呢個 metal 咧就係打啲 rock 啲嘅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分享咧換鼓皮嘅片段咧就到此為止啦。咁我下次再見，下一次咧我會講下究竟點樣聽歌學打鼓。